好啦，咁呢度仔咧，而家咧就係咧葉王村，咁啊跟緊工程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2至3人，230尺。咁我哋咧裝修咧，咁啊已經咧係起貨啦。咁啊所謂裝修意思係啲咩咧？咁我哋叫做地基泥水啦。咁啊牆身啦、油漆啦、天花都有埋㗎啦。咁啊廚房、櫥櫃、廁所櫃已經全部咧做好晒㗎啦。咁我哋呢個係 SK 門嚟嘅，咁可以睇得到啦。咁我哋睇睇個廁所先。好啦，咁我哋打開咗裏面啦，咁啊可以見到啦。咁啊幾好氣氛嘅，因為我哋咧裝咗呢個咧係氣氛燈。咁啊除咗氣氛燈之外啦，咁我亦都可以留意埋啦。原來我哋呢個位置咧做埋呢個咧係灰鏡嘅效果。咁其實你要灰鏡又好，你要係用石又好啦，都冇乜所謂嘅。好，打開埋個假天花可以睇到啦。咁啊有埋2支燈俾埋你㗎啦。入到嚟，咁啊呢邊就係大鏡櫃形式啦。咁可以望到啦，呢邊咧有個玉屏喺度㗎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太過大隻嘅話咧，咁啊冇乜所謂嘅係啦。因為我一般都唔係好偏向裝玉屏嘅係啦，因為比較上窄身。咁可以望下有幾窄咧。咁其實真係睇身形㗎啦。嗱呢個玉屏即係所謂嘅乾濕分離啦。咁啊打開咗裡面啦，咁啊一個叫做唔係好多位置啦，大概係2尺零左右啦嚇。咁啊最重要就係有時呢啲位咧，我會頂住咧阻住咧我哋沖涼嘅。好，咁我哋可以睇埋個鏡櫃先。咁呢度咧有個雜物櫃。有層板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啲層板咧，我哋拎得開，你中意咧拎走晒佢啦，攞嚟啦擺下地拖咧都冇問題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咁我哋呢度係打開埋個櫃睇埋啦。咁啊入邊咧其實咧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嘅，可以睇得到。咁啊而家好興㗎啦，就係呢度咧擺個廁紙啦，係啦。咁啊擺個廁紙，咁啊呢邊啦就可以係方便自己就係抹嘢啦咁樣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呢度可以擺下啲化妝品、護膚品、鬚刨都一樣可以啦，冇問題㗎啦。好，我哋咧再睇翻啦，係另一邊啦。咁我哋睇埋呢一個係廚房方面嘅。好啦，咁啊廚房嗰度啦，咁啊其實同以往咧分別咧唔大㗎啦。咁啊只不過咧呢次咧我哋同樣啦做翻呢一個咧係平洗衣機個高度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放煤氣爐啦，咁啊不鏽鋼板已經有齊㗎啦。咁啊遲下安埋油煙機、煮食爐咧，咁啊成間可以住得㗎啦。咁呢邊可以睇得到啦。咁我哋咧放飯煲、水壺啦，有埋插蘇。咁呢度咧就係放個洗衣機啦嚇。咁啊呢度有個切餸位幾好嘅，咁啊呢度洗就呢度切呢度煮啦嚇，絕對冇問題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呢一個單位啦，咁我哋咧就拍到呢一度為止㗎啦。咁啊最後咧望下景觀啦。咁啊雖然呢個葉王村嚇都係有幾座樓幾大嘅，咁我哋咧呢次做幾個單位咧，我哋個景觀都算唔差嘅。咁可以睇到，咁啊都望到啦，呢個係屯門嘅河景係啦。咁啊景觀方面咧就係絕對咧係唔會太過差啦，係啦。咁啊起碼前面有山有水咁樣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好啦，拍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啦，不論居屋又好啦，公屋又好啦。咁啊，我哋同樣咧都會做翻一個報價嘅。好多謝晒。